呀，真係俾你笑死我啦！打仗噃，你估講玩咩？行軍噃，你估遊山啊？殺敵噃，你估通關散咩？睇你成個係女仔嚟，我隻蟹咁樣行，聽見你把聲咁啊夠壯版啦！混帳！從容趕往邊關作戰啊！你冇錯，小弟姓柳名元道，呢一位就係黃忠義，呢位為安維吉，我哋齊心一致都與敵周旋啊！你兩位又去從軍嘅咩？咁我哋就多啲人上戰先啦。黃先鋒，在，你嘅責任就係巡營啊！做乜你扭頭捏頸得咁放肆㗎？有冇？因為我上一件事幹，我開心過頭，所以我一時扭頭捏頸我都唔知啫。咪啊！何以精嘅冇有味啊？你笑得真神氣，對我望完又望，睇下你笑啊味啊味，佢先至夜得收身啊！我仔得飛啊，長咁估啊話你笑得實啊！代帥，哦，劉先鋒，乜咁夜都仲未唞啊？冇，因為我經過營房，聞得代帥你輕減隨從，恐防有失，我特來保護啫嘛。劉先鋒，你都算得有心。唉，變心啫，變心啫。啊，係咧，代帥，今晚月明如晝，真係令人有思鄉之感咧，係咪呢？我亦同金馬蓋啊，對月每啊思鄉，一嗲楊思鄉，兩瓦斷腸，君咧亂家庭，誰也不理想，奈何征戰在邊疆，今夜同途當
兒唱，當阿兒唱，我知你比黃河知呀水，恨你更啊心都好似杏花紅，滴落嚟人衣袖上若果想成功，除非男人扮足咗女兒相，到時就放火箭，女谷愛意嘅殺佢一場。果然係好計謀，邊個敢前往呢？拜見大王。去！你兩個是何等樣人，敢到我營前賣唱啊！你估我哋真係想嘅咩？不過干戈繚亂，家鄉被毀，逼住賣唱咁凄涼嘅啫。唔係，我阿媽講啲説話係真㗎。如果大王你將我兩母女可憐，我願在你跟前歌唱咯。王節在非常苦悶，我准你母女歌舞一場。